啊，咩叫整容呢？整容其實大體上同整形有即係同一個詞語嚟嘅。咁啊，整形咧一般嚟講咧就分開一般嘅整形手術啦，同埋分開微整形手術兩種。咁啊，一般嘅整形手術包括咩咧？舉個例子啦，就例如隆胸啦、填充物啦、假體啦、譬如削顎骨啦，咁呢啲一般嘅手術要喺一般嚟講係一啲比較大型嘅手術、複雜嘅手術咧，一般嚟講係要喺醫院入面做嘅。咁就通常係有啲整容嘅外科醫生去做，由於個程序比較複雜。再者其他咧就微整形啦，微整形嘅手術一般嚟講咧就係比較容易簡單操控啦，同埋嗰個復原嘅期會好快啦。咁通常嚟講咧，係一啲有訓受專業訓練嘅醫生都可以足以喺佢自己嘅醫務中心做嘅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最常做嘅咧就係肉毒桿菌素嘅治療啦。通常可以瘦面啦，可以減低佢嘅動態紋啦呢類嘅。咁另外就有最常做嘅咧就係一啲叫填充物。咁呢啲填充物就係、是通常係即係可以令到面部嘅一啲流失咗嘅，譬如透明質酸我哋可以同佢填充啦。咁啊～都是比較常我們會做的一些小手術。